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今日要嚟開箱一盒勁嘢啊！今日要開箱嘅呢一盒咧係嚟自 JND Studios 嘅 Hyperreal Movie Statue 系列，2019年 Joker 電影入面嘅主角 Arthur Fleck 嘅一個1:3嘅雕像。平時呢一個頻道咧主要都係開箱一啲1:6嘅可動 figure 啦，但係咧雕像咧又係另一回事啦。呢一盒咧都係我人生嘅第一隻雕像級嘅玩具。咁啊嚟到呢個級數咧就唔知道應唔應該叫佢做玩具啦，佢更加似係一個藝術品或者係叫做展示品啦。1:6玩具嘅挑戰性咧就在於佢要將現實之中各種尺寸嘅衫縮到咁細去做，有時候仲要可以俾你又着又除咁樣，嗰一種嘅精緻精巧咧係好有挑戰性嘅。而1:3嘅玩具更加大嘅比例，我就覺得好似畫畫嘅時候有一張更大嘅畫紙啦。你喺上面可以畫更加多嘅嘢，但係同時間咧，如果你有任何嘅出錯咧，嗰啲錯誤咧亦都會被放大咗，係會更加明顯嘅。所以咧又會有另一種嘅挑戰啦。呢一間 JND Studios 咧喺2020年喺韓國開創嘅新玩具公司，而呢一隻 Arthur Fleck 咧就係佢哋嘅第一隻作品。隻玩具係點樣呢？我哋先唔講住，我哋嚟講講佢嘅價錢先啦。嗱，如果你係我嘅屋企人嘅話咧，喺到嚟呢度就夠啦，你可以先行離開啦。我當初咧喺官網上面買呢一隻玩具嘅，佢嘅定價咧就係美金嘅2299蚊，而由韓國運到嚟香港嘅運費咧就係美金嘅182蚊，咁所以咧佢嘅總價值咧就大約嚟到港幣嘅19800蚊啦。哇！呢個價錢咧幾乎嚟到一部高階嘅電腦咁貴啦。而一間新嘅玩具公司嘅第一隻作品，即使係咁大嘅比例，其實佢嘅價錢咧都算係偏貴嘅。究竟憑乜嘢呢？ JND Studios 咧雖然係一間新創嘅玩具公司，但係佢哋一嚟咧就已經有華納兄弟嘅版權啦，亦即係話咧呢一隻咧絕對係正版正貨，而且佢哋嘅創辦人之一，同時亦都係呢一隻玩具嘅美術總監 Kojun 咧，佢過去曾經係 Hot Toys 嘅首席頭雕師，創造過無數咁多厲害嘅作品，佢嘅實力咧絕對係備受肯定嘅。咁啊，所以咧即使呢一隻咧係佢哋新公司嘅第一隻產品，全球限量350隻咧，直到依家已經全部賣晒噶啦。然後佢哋之後公布嘅幾隻新產品，包括 Wonder Woman 1984裏面着住金鷹戰衣嘅神奇女俠 ，Nolan 嘅 Batman 3部曲入面嘅 Joker 同埋 Catwoman， 全部都係限量，並且全部已經賣晒。即使定價咁高咧，幾乎都係一開賣即刻被秒殺嘅。嗱，佢哋之後嗰幾隻作品咧，我就冇買啦。我會買呢一隻 Arthur Fleck 咧，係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呢一套電影，同埋我真係好中意 Joaquin Phoenix 呢一位演員。我對佢最初嘅印象咧，就係我睇 Gladiator 裏面佢做一個好奸嘅皇帝啦，然後就係喺 Her 入面啦，佢喺 Her 入面俾人嘅感覺咧就係好孤單、好悲傷，但係同時又有少少溫柔。嗰套戲咧睇完之後係好心噏嘅。跟住咧就嚟到 Joker 啦，喺 Joker 裏面咧又係另一個層次咯。Arthur 呢一個角色咧非常之複雜，而呢套電影最厲害嘅地方咧就係佢將一個家傳戶曉嘅角色嘅起源故事改編成為咗一個非常之寫實，同時又能夠貼合到社會現狀嘅一套電影，令到觀眾咧能夠非常之容易理解到、體會到 Arthur 喺故事入面嘅感受。尤其咧係電影上映當時嘅香港啊，而 Joaquin Phoenix 喺呢套戲裏面嘅演技咧更加係技驚四座。我特別中意咧最後喺 Murray Talk Show 上面嘅嗰一場戲，喺嗰場戲裏面佢表現出嚟嘅嗰啲悲傷、憤怒，同埋佢喺開槍之後嘅嗰種強行壓抑住自己內心激動嘅嗰種情緒。喺開槍之後咧，佢唔需要任何一句對白都可以將一個咁複雜嘅情緒變化演繹出嚟。所以咧佢都成功憑住呢套戲咧得到咗第92屆奧斯卡金像獎嘅最佳男主角，實在咧係實至名歸嘅。喂，好啦，我講到我咁中意呢套電影，講到我咁中意呢一個演員，我俾呢一個數目嚟買呢隻玩具都好合理啦，係咪啊？並沒有。咁呢一盒咧，其實佢係1月嘅時候已經到貨噶啦，到依家咧差唔多有成半年嘅時間。老實講，我都好擔心佢入面嘅狀況，唔知係點樣。哇！我唔知我一個人搞唔搞掂喎。好啦，拆咗外盒之後咧，佢裏面嘅內盒做咗一個黑色嘅盒啦，封面咧用咗一個霧面，上面印咗一啲亮面嘅字，例如有玩具嘅名啦、公司名啊、一啲 logo 咁樣。咁啊底下咧我睇咗啦，底下係冇嘢嘅。裏面又係另一個發泡膠盒啦，上面有呢啲魔術貼嘅帶去綁住佢嘅。跟住咧另外有封信啊，咁我諗咧呢個應該係封證書嚟嘅。下面呢一層咧，佢做咗一個絨質地嘅底啦，上面有幾件小嘅配件啦，然後下面咧有佢嘅地台。
哇，個地台好重啊！哇，真係好大隻啊！好似一個木乃伊咁樣瞓咗喺入面。咁佢呢一面咧又係做咗啲好似絨咁樣嘅質地啦。然後咧，因為今次嘅頭雕咧係有直髮嘅，所以佢用咗一個膠殼去保護住佢啊。你睇佢腳底咧，佢腳底有2個卡位啊，所以咧佢係企唔到嘅，要直接擺上去地台上面啦。哇！個地台整到啱啱好啊，超易擺啊！好啦，呢度就係今次呢一盒雕像裏面所有嘅內容物啦。首先有今次雕像嘅本體連埋地台啦，然後咧就有2個一大一細嘅紙袋，一把手槍同埋5粒嘅子彈，同埋最後有一張卡仔咧，上面就係寫住佢有呢一個痴笑性癲癇嘅症狀嘅。咁啊，今次嘅配件量唔多啦，因為 JND Studios 咧講過佢哋想將個焦點擺翻去個雕像嘅本體上面。今次呢一個雕像咧連埋地台嘅總高度嚟到65 cm， 佢所有暴露出嚟嘅皮膚部分，亦即係佢嘅頭部同埋雙手咧，都係用咗直膠去做嘅，其餘所有被衣服覆蓋住嘅地方咧，都係硬身同埋冇任何嘅可動關節。JND Studios 咧就認為 silicone 呢一種材料最能夠還原到人類皮膚嘅質感。過往咧都有一啲雕像嘅作品咧係用 silicone 去做嘅。silicone 佢嘅問題咧就係在於佢好難上色啊，有機會做出嚟咧隻嘅顏色都會有啲差別，或者咧係還原唔翻樣板上面嘅顏色。不過 JND Studios 咧就研發咗佢哋獨家嘅 silicone 生產同埋上色嘅技術，佢哋好有信心咧可以將同樣質素嘅作品重複又重複咁樣做出嚟。佢哋係業界裏面唯一一個擁有呢種 silicone 技術嘅公司，而且佢哋用嘅係最高級別、最耐用嘅 silicone。佢哋曾經咧有喺佢哋嘅 Facebook 上面公開講過，佢哋嘅 silicone 咧喺正常嘅環境底下可以維持到30年以上，唔會老化、唔會分解嘅。亦即係話咧，如果好彩嘅話咧，呢一隻 Alpha 咧，我可以留翻俾我嘅孫玩啊！呢一隻雕像咧，佢又做翻 Alpha 佢比較偏瘦嘅身形啦，佢嘅姿勢咧擺咗一個好簡單嘅站姿，神情咧就係望向遠方咁樣，連埋呢一個木地板嘅地台咧，成個畫面咧就其實係佢喺電影入面翻去自己屋企門口走廊嘅時候嗰個畫面嚟嘅。成個雕像俾人嘅感覺咧，絕對唔係好精神啊、好威猛咁樣啦。佢嘅感覺咧係好陰沉、好壓抑、好脆弱嘅。平時玩可動 figure 嘅好處咧就係可以扭嚟扭去，中意擺咩 pose 就擺咩 pose。又或者你好似我咁錫住啲玩具嚟玩嘅，你又可以選擇去罰企啦。然後喺買雕像嘅時候，可能好多人都會選擇去買一個好大動作啊，擺一啲好型嘅 pose 嘅雕像啦，但係要營造到 Alpha 嘅感覺咧，我覺得呢一個咁疲弱嘅站姿咧係非常之適合嘅。我哋咧先嚟睇睇佢嘅服裝啦。佢嘅上半身咧着咗一件淺棕色嘅外套，入面咧有一件深啡色嘅阿婆冷衫啦，再入面咧就係一件白色嘅恤衫。所有佢嘅衣服咧用嘅材料都係真實嘅布料或者係棉料。佢呢個淺棕色嘅外套嘅帽咧係可以拎起嘅，睇佢嘅尺寸咧應該係可以戴到佢嘅頭上面。不過咧我唔想整亂佢個髮型咧，所以就唔試啦。外套上面有2條用嚟收緊佢頂帽嘅繩啦，然後喺呢一個繩嘅邊邊咧有做到銀色嘅金屬圈，外套上面嘅銀色拉鏈都有做出嚟，咁啊上面嘅拉鏈咧係可以活動嘅。不過咧另外一邊咧冇做到佢嘅拉鏈頭，所以佢呢一個位置咧應該係設計到唔 suppose 會俾你拉埋呢個拉鏈嘅。然後外套外面有做到2個真正嘅袋啦，打開嚟睇咧外套內側裏面絲質嘅細節咧都有做出嚟嘅。然後入面呢一件深啡色嘅阿婆冷衫咧，上面嘅鈕咧全部都可以解開。解開之後咧，就可以見到入面嘅白色恤衫啦。咁啊，恤衫上面所有紐扣嘅細節咧都有做出嚟。然後恤衫上面有一啲淺啡色嘅花紋，喺衣領部分嘅呢一個頸喉紐都有做出嚟。佢下半身着住一條深藍色嘅絲質西褲啦，上面有一啲深橙色嘅間紋。褲鏈嘅部分咧，佢用咗魔術貼，然後腰嘅部分咧，佢冇穿到皮帶，褲頭紐咧都有做出嚟嘅。然後喺呢條褲嘅側面同埋背後咧，都有做翻一啲袋出嚟。鞋嘅部分咧做咗深啡色嘅上色，鞋面嘅一啲皺摺都有做出嚟，然後將佢嘅褲管捲起咧，可以見到上面有一個有活動性嘅鞋帶啦，同埋可以見到有白色嘅一對襪。整體嚟講咧，佢呢一身嘅服裝咧都係好潮啊，好鬆身咁樣，俾人嘅感覺咧係好廉價嘅，絕對唔係嗰啲好 fit 身、好靚嘅嗰啲西裝啦，又更加唔會係一套好勁嘅戰衣啦。所以咧，成套衫、成個造型咧，其實已經喺度講緊故事㗎啦。從佢嘅服裝咧，已經可以感受到佢嘅困苦啦，甚至誇張啲講咧係
感受到佢精神上嘅嗰種唔穩定嘅狀態。頭雕方面咧，我哋嚟首先睇睇佢個髮型啦。咁依家呢一個髮型咧就係佢一開盒出嚟嘅狀態，我冇整理過佢嘅。咁我覺得都幾滿意嘅，可以還原到樣板嘅，我覺得有8-9成噶啦。佢頭髮方面咧做咗一個人造嘅直髮啦，喺髮型上面咧就跟翻電影入面嘅造型。咁啊可以摸得出咧佢頭髮上面用咗啲定髮劑咧去固定住佢個髮型啦。以一個喺海外運輸過嚟嘅直髮作品咧，我覺得佢個髮型咧算係 keep 得幾好嘅。佢整個頭雕咧都係用 silicone 去做嘅，所以佢有一定嘅彈性。咁我哋可以試下，例如掂下佢個鼻啦，嗰個感覺咧係非常之像真。同埋咧，佢成個頭部咧都係有可動性嘅，成個皮膚嘅紋理啊、彈性啊嗰啲咧係好像真嘅。仔細睇一睇咧，佢皮膚嘅一啲細紋啊、毛孔啊、頸部上面嘅一啲橫紋咧都有做出嚟。然後佢嘅眉毛、眼睫毛同埋一啲鬚根嘅上色咧都有做出嚟啦。輪廓方面咧絕對係冇得彈㗎啦，超級似啊！而佢嘅眼珠咧都好特別嘅喎，佢嘅眼珠咧係用咗玻璃嘅眼球。咁啊，JND Studios 咧佢哋就覺得玻璃嘅眼球會有一種深度啦，同埋佢會有一種自然嘅反光。咁啊，除咗佢個頭雕之外咧，佢個雙手咧都係用 silicone 做，都係軟身噶啦。可以睇到手上面嘅一啲紋理啊、手根嘅細節咧都有做出嚟。然後咧，我見到咧，尤其係佢指甲上面嘅上色咧都非常之像真。咁啊，因為係 silicone 嘅關係咧，佢呢啲手指咧全部都係軟身嘅，咁就可以方便我哋用嚟握住呢一啲配件啦。配件方面咧，首先有2個紙袋啦。咁呢2個紙袋咧就真係紙袋嚟嘅，冇咩特別啦。然後就有一把左輪手槍，呢把左輪手槍咧用咗金屬去做，佢拎上手咧都幾有重量。佢中間轉輪嘅部分咧係可以活動嘅，不過咧就唔可以拉出嚟啦。而另外呢一把槍嘅所有其餘部分咧都係冇咩可動性，冇咩隱藏結構啦。呢把槍咧就可以拎到去佢呢一隻 silicone 嘅手上面俾佢揸住啦。不過咧，我個人認為呢一把金屬製嘅槍嘅重量咧有啲太重啦，我擔心佢呢一隻 silicone 嘅手長期揸住咧呢把槍容易會揸唔穩啊，所以其實我覺得咧呢把槍雖然金屬嘅質感好好，但係如果用塑膠做嘅話咧，可能反而更加適合長期展示。跟住仲有個配件咧就係呢5粒子彈啊，呢5粒子彈咧嘅上色非常之逼真，子彈上面嘅一啲紋理咧都有做出嚟。咁呢5粒子彈咧配合埋呢一把手槍，可以擺翻落去呢個紙袋入面，咁樣就可以還原到咧喺電影入面 Arthur 嘅同事將手槍連埋子彈送俾佢嘅嗰一個畫面啦。最後嘅道具咧，仲有呢一個小小嘅病人卡啊。咁呢一張卡仔上面就寫住 Arthur 有呢一個痴笑性癲癇嘅症狀啦。呢張卡咧上面過咗膠，上面嘅印字咧都係非常之清晰嘅。咁啊，最後呢張卡咧就可以攝喺 Arthur 嘅袋入面啦。地台方面咧，佢做咗一個深色嘅木紋地板，咁上面咧有非常多嘅花痕。呢一個木地板咧，同佢之前樣板上面嗰一款咧係完全唔同嘅。咁我覺得依家嘅呢一個感覺咧就更加殘舊啦。而地台嘅下半部分咧就做咗一個好似藝術館展示品嘅地台，前面有一個立體嘅電影標題。整體嚟講咧，呢個地台咧非常之簡潔，咁佢就唔會搶咗呢隻公仔嘅風頭啦。而地台底下咧就印有今次呢隻作品嘅名啦，同埋有我呢一個雕像佢嘅限量嘅編號啦。整體嚟講咧，今次呢一整隻雕像咧，我係幾滿意嘅，我覺得佢有達到我預期中嘅嗰種感覺，咁啊睇得出佢嘅用料同埋做工咧都係非常之上乘嘅。頭雕咧絕對係超似啦，不過咧如果講到佢價錢方面咧，呢一個咧絕對就係用千金去買心頭好嘅一個例子啦。我相信會肯俾錢嚟買呢一種作品嘅人咧，通常咧對呢啲角色都係要非常之有愛先至可以做到啊。跟住落嚟，我仲有冇機會再買 JND Studios 嘅作品呢？係有機會嘅，如果佢哋會再推出一啲我有興趣嘅角色嘅話，今次咧第一次買雕像級嘅作品咧，呢個體驗都幾唔錯嘅。跟住落嚟咧，我就諗下有啲咩辦法可以安置佢啦。咁啊，然後 JND Studios 佢哋嘅第2隻作品着住金鷹戰衣嘅神奇女俠咧，應該都開始陸續出貨啦。而佢哋最近咧都公布咗佢哋嘅第5隻作品，嚟自 Suicide Squad 嘅 Harley Quinn 啊。有興趣嘅觀眾咧就可以去佢哋嘅官網睇下啦。好啦，今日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如果中意今日呢條片嘅朋友咧，就記得一定要讚好同埋訂閱我個頻道，撳埋個鐘仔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喺我嘅 Instagram 上面咧會有更加多唔同形式嘅玩具開箱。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